早晨，十字牌早餐。今日我哋繼續睇詩篇第3篇嘅。我哋先讀經文。大衛逃避他兒子押沙龍的時候作的詩。耶和華，我的敵人何其加增，有許多人起來攻擊我，有許多人議論我說，他得不着神的幫助。但你耶和華是我四圍的盾牌，是我的榮耀，又是叫我抬起頭來的。我用我的聲音求告耶和華，他就從他的聖山上應允我。我躺下睡覺，我醒着，耶和華都保佑我。雖有成萬的百姓來周圍攻擊我，我也不怕。耶和華，求你起來，我的神啊，求你救我，因為你打了我一切仇敵的腮骨，敲碎了惡人的牙齒。救恩屬乎耶和華，願你賜福給你的百姓。好，咁今日我哋就睇抽取真理部分啦。其實都點解定咗個題目就係好難共情咧？因為詩篇裏面不斷強調一種好似戰爭式嘅言語啊，而我哋咧呢個世界尤其是香港人就好少面對啦。我哋唔使服兵役㗎嘛，即係近排都好多呢啲討論嘅。咁啊，當然點解服兵役咧？就係有個常備兵，咁就有需要打仗嘅時候就有徵召啦，咁已經接受咗訓練啦。咁喺我哋基督徒裏邊嘅世界，尤其是新約嘅教導就係愛你嘅仇敵啊嘛，咁啊更加打咩仗咧咁樣？所以我哋就好似好盲中中就會去反戰，即係但係睇翻詩篇有好多即係聖經裏邊正典裏邊嘅內容就係講戰爭嘅喎。咁當然佢係羅列翻啦，即係由可能創世記裏邊由亞伯拉罕開始講救羅德，到出埃及，到入迦南，到建立王朝，甚至乎中間嘅士師同埋被擄嘅年代，全部都打仗。基本上，我都即刻諗起以前有一位10年8年前有位同事同我即係叫討論啊，即係耶和華根本就係戰爭嘅神啊咁樣嘅一種理解都會有嘅。咁但係咪就係都值得思考嘅？即係其實係個真神係一個戰爭嘅神，究竟係邊個搞成咁嘅咧？即係個處境點解會咁樣走出嚟咧？都可以值得俾我哋諗下。當然佢就喺一個好個人嘅角度去帶出，就係我哋所以去理解軍事用語嘅詩篇咧，其實有一定程度上面嘅困難。我哋又唔係阿曹星如咁樣同人哋係咪打拳擊，又冇經歷過啲生死搏鬥，好多嘢都冇經歷過啊！嗰種埋身肉搏。如果呢一刻唔搞掂佢就會死嘅一種狀況，我哋都係一種政治經濟嘅一種處境多過喺一個戰爭嘅處境裏邊嘅，所以我哋就未必好容易明白。不過我就會特別提到第3節，係啦，就係要話係我四圍嘅盾牌，係我榮耀，又係叫我抬起頭嚟。咁佢就講緊一個人嘅屈辱同埋榮耀嘅處境咧，其實我哋就應該容易啲代入，因為佢最終講緊嘅係一個超越咗軍事上面嘅純粹贏輸、生存死亡嘅問題，反而咧就係講緊一個比較象徵性嘅嘅理解，俾我哋睇到其實有時我哋翻到去一個個人嘅榮辱，嗰個榮辱喺呢個詩篇裏邊係咪個人咧？究竟我哋嗰個所謂嘅自尊係咪？而家成日都會講有冇尊重你，有冇被尊重，有冇榮耀你，有冇被 honour 你係嘛？所謂嘅榮幸呢啲嘢其實喺邊度嚟嘅咧？佢就講緊即係本身嘅畫面就係俯伏喺地下，皇帝叫你起身嗰種抬起頭，即係平身免禮嗰樣嘢。咁而家就係我哋點樣去睇啦？今日可能係一個更加大嘅內心戰場嚟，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不受尊重咯。咁究竟神或者我哋成日都受到歧視啦，係咪？即係無論係基層啊、收入低啊、高矮肥瘦啊，係咪？總之你做過嘅嘢、唔做過嘅嘢，咩都好啦，好多嘢都可以你擺喺個公海度就乜都會俾人話㗎啦。呢個就係嗰樣嘢啦。咁跟住落去咧就係
所以有咩可以幫助我哋去理解或者叫做共情段經文咧？呢個當然係有方法啦。即係雖然我哋會見到有啲字我哋都難明白嘅，即係跌翻落去又係攻擊仇敵啊！即係好似詩裏邊有時候啲咒詛係面對住敵人嘅，但係例如第7節，因為你打了我一切仇敵的腮骨，敲碎了惡人的牙齒，咁即係好似好暴力咁喎而家。但係你要明白嗰個處境係生死相搏。咁亦都直接簡單啲嘅就係你俾人咬住唔放，咁而家你求神幫你，即係咪掹開佢把口？唔打碎佢係掹開唔到把口嘅。咁可能大家就會明白啊，即係有可能都有經歷過，有啲人唔知咩原因啦，總之就死追住你都有嘅。咁你咪好想佢放口咧？咁可能呢個理解會容易啲啊。咁另外一邊就係佢咬緊嘅嘢係乜嘢啦？咁咬住我哋嘅唔放嘅，其實我哋感受到嗰種憤怒啊，即係好似好冇解咁，有時亦都係憑咩啊咁樣嘅一種狀況。咁就去到喺舊日裏邊，好似咧係咪嘗試用一種佢哋唔認識耶穌基督，所以佢哋會有呢種睇法咧？咁有啲人會咁樣睇嘅，即係佢哋唔知嘛，佢哋都冇新約咁，所以咪咁好似暴戾咁咯。咁亦都可能係講緊呢啲敵人，咪即係神嘅敵人，神嘅敵人係值得被審判嘅，值得有懲罰嘅，亦都可以咁講，亦都有人咁講啦，可以話。咁但係呢兩樣嘢係咪最重要咧？係咪可以講得過去咧？定還是我哋有冇真實面對？其實我哋有時個心都係想人哋死嘅。呢條友咁樣，即係死咗佢好過啦咁樣。其實網絡上面日日都見到，有時網絡就係因為匿名，所以我哋好或者唔係直接面對嗰個對手，所以我哋會有嗰種心態，就係可以再惡毒啲。咁所以我哋會容易啲理解。所以網絡世界出現咗，其實應該幫我哋容易更加理解到詩篇裏邊嗰種惡毒。同時間亦都更加容易理解到，就算冇打仗都可以有一班人圍住你，唔知想點。係啊，咁呢個都係可以話過渡性地幫助我哋去理解呢個第3篇嘅經文，好似一個好需要被拯救啦，又受到攻擊啦，然後又喺度咒詛緊人啦。咁最後佢個焦點去咗邊度咧？係嘛？佢嘅焦點就係翻到去求告神。咁都即刻會諗起創世記裏邊，即係有一個呼求神嘅名嘅一個家族啦，係咪？另外一邊就係唔呼求神嘅名啊嘛，佢咁樣去分噶嘛。咁呢個就係嗰個差別咁嘛，就禱告。最多謝你俾我哋，雖然係我哋唔係好熟悉戰爭，雖然我哋把口成日講，但係我哋好少經歷到一個嗰種生死相搏、嗰種千鈞一髮嘅處境。但係今時今日嘅網絡世界，俾我哋睇到人心嘅惡毒，同埋嗰種好多人可以無情咁樣去對待個別嘅人嘅一啲狀況，俾我哋更加容易理解詩人嗰種喺一種好似孤軍作戰下一刻都唔知點嘅一種處境裏邊對神嘅呼求，個內心嗰種直接嘅表達，主要俾我哋。真係平時都一樣可以同你赤露堂開，可以去講到呢種感受，或者讓自己都真實嘅明白，即係神明係知道我哋有呢一種惡毒嘅，雖然未必係要報復，只係想即係脫離嗰個處境嗰個危險，但係裏邊嘅複雜嘅情緒都係你賜俾我哋，就讓即係我哋去研讀詩篇嘅時候，更加理解我哋嘅情緒。我哋多謝你呢種禱告同嘅信心。啱。